喎，原來佢係要唔電。因為我見到上面好似有個太陽能嚟咯，我最初以為係啊，太陽。哦，個太陽能係幫助嘅，個零兩個月到就可以換一次。比我想象中密。係咪視乎個標位用得多唔多咧？你部電話攞嚟打機咁樣，你要插電咯，哦係咪？咁好似而家冬天冇人嚟游水嘅，咁呢個場可能就個零兩個月，甚至乎 over 兩個月，即係嗰幾支根本掂都冇掂過嘅，耐啲咯。換得最密嘅喺邊度啊？九龍城啊、旺角、尖沙咀啊哦嗰啲咯，每秒鐘都有車嚟緊㗎啦，係即係你走開，跟住下架車咁嗰啲要嗰啲幾耐換一次啊？ 3個禮拜。哦，3個禮拜就換一次啦，嗰啲真係要快。咁如果真係冇晒電會點㗎？會變咗好似嗰邊嗰支咁樣 out of order。點知佢冇電㗎？其實我哋又香港電訊啦，電訊盈科，咁點解有個太陽能咧？裏邊係有個電話卡。哦，所以係 check 到睇到係啦，咁嘅。香港有18000支咪錶，佢哋發生緊咩事，我哋都會知。譬如啦，咁樣有啲人撞冧咗，佢冧咗，我哋都會知。我想問下你一日可以換到幾多個到㗎？ 20零30支咯，辛苦唔晒。辛苦唔辛苦，揾食嘅揾食嘅。香港嘅咪錶就靠晒你啦，跟住你啊！多謝你，多謝你。